GE1111疾病文化與歷史。呢個課程呢，主要呢就係從歷史同埋文化角度呢去睇疾病，亦都從疾病嘅角度呢反思歷史同埋文化。咁乜嘢係疾病嘅歷史呢？乜嘢係疾病嘅文化呢？點樣從歷史同埋文化角度去睇疾病呢？都係呢個課程最主要嘅目的。咁我哋呢，主要透過一啲好重要嘅人類歷史上邊曾經好重要嘅疾病，去作為我哋嘅課程嘅核心。咁每一個課堂呢，我哋都會抽取一個疾病作為例子向同學講解。咁呢科呢，佢就講唔同嘅疾病，有啲係我哋可能熟悉啲啦，例如係瘧疾啊、愛滋病啊、沙士啊。咁有啲係我哋可能少接觸嘅，例如係血吸蟲病咁啦。咁呢科呢，佢就唔會單單講疾病嘅特徵或者係預防方法，佢都會講埋某種疾病嗰個歷史啊、背景啊，呢種疾病點樣影響到嗰個國家嘅發展啊，甚至係嗰個文化嘅產生嘅。而呢個課程係主要都係 tutor 對住即開個 PowerPoint 同你講，佢亦都不時會請啲guest 過嚟講嘅，佢哋主要負責嘅部分唔同咁樣，所以就算叫個 guest 嚟教足成堂都唔會話有啲咩問題咁咯。咁我哋咧嘅功課咧就係我哋其實要睇一本書，咁咧睇完本書嘅其中一個章節之後咧，就介紹翻俾其他嘅同學聽嘅。咁我哋每組都係可能1-2個章節啦。咁然之後我哋聽晒全部同學嘅介紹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就等於睇完一本書。咁其實嗰堂其實我哋係嗰次嘅功課，其實我哋係等於睇咗2本書咁多。咁我都覺得幾好嘅。因為我哋睇完之後會將佢消化，然之後會好簡易咁樣同翻其他同學講，咁所以呢個閱讀嘅方式都唔錯嘅。呢科有個幾中意嘅呢，就係佢上堂除咗會派 notes 之外呢，亦都會俾一啲額外嘅參考書你睇啦，甚至係上堂呢，佢都會播一啲有關於疾病嘅電影啦。咁喺電影入邊呢，我哋可以睇到嗰種疾病點樣影響到人類嘅歷史啊，從而我哋對某啲疾病可以加深咗認識。我好中意咧，就係咧老師會派咗一本書，好似一本指引咁樣嘅，就俾我哋去睇翻唔同嘅參考資料，即係唔同疾病嘅參考資料。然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去自己去揾唔同嘅資料咯。咁就唔係淨係呢科用到咯，即係之後可能做有關疾病嘅嘢都會用到咯。